Tada 係一個總部位於新加坡嘅零佣金網約車平台，成立嘅初衷係為司機提供更加公平嘅收入分成，並且為乘客提供更加透明而且合理嘅定價。而家 Tada 嚟咗香港啦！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90後的士哥嘅頻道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 Tada 上邊遇到嘅一個奇妙旅程。事緣咧就係有一日我喺尖沙咀咧就接到2名外籍乘客啦，佢哋咧就喺搭的士嘅時候咧就留低咗自己部電話喎。咁佢哋咧就用 GPS 追索翻自己部電話喺邊度啦，咁然後咧就 call 咗我呢部車咧就去過去揾翻佢部電話啦。咁就同頭先影片睇到啦，其實佢哋無啦啦拎住部電腦，仲係一路用一路咁樣上車，我都覺得奇怪噶啦。咁所以咧開車嘅時候咧，我都問一問佢哋究竟發生咩事啦，點解會去大圍呢個位置啦？咁我先至了解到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嘅。We are chasing my phone. Oh, why someone take or that you lose? I have left my phone in taxi. Oh, I see. And then you can call back. Can you call back that phone number, your phone number? Yeah, we tried it, but no response. answer. Yeah. 咁有時喺出遠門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漏咗嘢真係好，尤其是漏啲嘢喺的士上邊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嘅人咧都偏向就係用 call 車 app 去 call 車嘅。咁萬一有啲咩嘢事漏低咗個電話，或者有啲咩人身安全嘅問題咧，都可以係用一個平台去保障翻雙方嘅利益啊嘛。不過當然啦，今次咧佢就好好彩啦，遇到一個好司機啦，嗰個唔係我，但係上一程佢喺路邊度截嘅嗰位司機啦。就算執咗佢部電話咧，佢都將佢部電話去交還翻去警署，等咧呢2位乘客咧可以攞翻自己部電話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真係要嘉許下嗰位司機嘅路不拾遺，義野精神啊！ Actually, we are not going to Dawei station. We are heading to this taxi. Okay. But he's still moving. 因為咧 GPS 就顯示部電話咧而家就喺大圍火車站嗰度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向大圍火車站出發啦。咁喺去緊嘅途中咧，都介紹翻我哋今次影片嘅贊助商啦。佢就係一個嚟自新加坡嘅網約車平台，佢主要咧就係採用零佣金嘅方式去合作嘅，並且就係無限嘅上線時間，仲有不定時咧有額外嘅獎金任務。最重要啊，就係透明嘅上車落車地點，咁令到我哋接單都可以更加自由彈性啊嘛。咁當時咧，我哋行到去呢個大概公主道天橋呢個位置咧，就發覺佢部電話咧就移動緊嘅。本身咧就由呢個大圍嘅火車站咧，就去咗九龍塘呢一邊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即刻改目的地啦，就唔去大圍嗰邊啦，就去翻九龍塘嗰邊揾佢。咁但係實際上嗰架車嘅車牌啦，佢哋就唔記得嘅，佢哋淨係認得咧係新款嗰隻小路寶。跟住咧就分享一下由司機嘅角度係點樣去釐定一啲 call 車嘅平台係好與壞啦。除咗個界面咧要清晰簡單易用之外咧，當然最重要啊，就係平台嘅抽成啦，或者叫做平台費啦，因為係直接影響緊我哋的士司機嘅收入噶嘛。咁我哋從一啲比較短途嘅訂單開始去分析一下，其實如果係用百分比去抽成的話，譬如而家比較盛行嘅某外國平台啦，係講緊用5% 啦，至到20% 不等嘅抽成啊。咁如果係一啲比較短途嘅訂單都要抽成，係用按百分比的話咧，咁變相其實我哋會去接一啲短途訂單嘅意欲係更加減少啊。咁如果從一啲長途啲嘅訂單去分析的話咧，咁如果你係按百分比的話，咁你做嘅期越長，收入越多嘅時候，變相個抽成亦都係越多，去到最後咧，其實我哋嘅收入咧都係大大減少。相反啊，如果係用一啲比較固定嘅平台收費啦，如果係60蚊樓下嘅短途單咧，係免費添。
咁我哋變相咧接一啲短途嘅期咧，我哋嘅意欲都會更加多啊嘛，因為個收入咧都會比較公平。相反，如果比較長途嘅訂單咧，我哋都只係俾付出3蚊嘅平台費，咁我覺得呢個價錢係非常之合理，所以我認為大多數嘅司機都會絕對係樂意咁樣去俾呢一個平台費嘅。咁我嗱咧就即刻送咗佢去九龍塘火車站出邊啦。咁我見到佢嘅定位九龍塘火車站，如果係的士嘅話，應該就係得一個的士站啫。咁我就即刻第一個係的士站喺一邊睇一睇啦。咁啊，因為係小路寶嚟噶嘛，咁我見條的士龍我都見唔到有小路寶，咁我就繼續上前幫佢揾一揾啦。咁其實呢度都幾尷尬嘅，因為其實原來事後先發現，原來佢個 GPS 咧係 delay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好多都以為喺隔離，但係其實佢嗰個息路已經係 delay 咗啦，同埋唔係咁準啦，因為佢搭緊我自己嘅嗰個人。咁所以係個信號又收得差啦，又 delay 啦，結果就比較蝦碌，同埋比較尷尬，有好多情況。因為我以為係嗰個，但係其實唔係，人哋係覺得我點樣望住佢咧？因為咧，佢三星佢呢個追蹤嘅功能啦，佢就唔係係個話即時即刻嘅，咁所以變咗我有時又停低等一等，睇下佢個食路撈翻未啦，咁喺邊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嗱，我而家揾到佢更新咗個食路，佢話大概呢個位置，咁我行翻過嚟呢邊的士龍幫佢睇一睇，係咪呢架小路寶咧，定係呢架小路寶咧？點知原來唔係嘅，其實兩架都唔係嘅，咁所以就好尷尬啦。而家變咗。咁佢個息路咧，過一陣又更新啦，又去咗第二度啦，變咗我又要即刻接位掉頭再揾一揾。咁頭先咧就夾硬要轉右啦，就唔好意思咧阻到其他人啦，因為本身嗰度就唔應該咁樣。咁都好好，啲司機都好禮讓啦。咁我繼續順住條路行啦，行。佢個息路又轉咗咯，又失去咗聯絡咯。咁之後咧，我就冇辦法啦，唯有調一調頭啦，又揾位。咁然之後咧，轉眼間咧，佢就個 GPS 咧就過咗成健美嗰邊。咁我就即刻調頭啦。咁行到冇幾耐，去翻浸會嗰邊咧，佢又即刻再更新咗入去一提子嗰邊。咁我就開始覺得有啲唔對路啦。咁我作為一個的士司機，我頭先即係九龍塘行咗幾個燈位啫，但係佢咧個移動速度可以快我咁多，我就知道佢部電話應該就係留喺部的士上邊，應該係有人執咗，然之後係坐緊地鐵。如果唔係，冇理由咁快嘅，冇可能我行幾啲燈嘅時間，佢可以轉咗幾個地鐵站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開始覺得係有人執咗啦，而唔係嗰個司機漏咗喺度，冇人發現到，繼續喺架的士上面。咁所以咧，就將嗰個揾嘅目標咧就改變咗啦。我哋就唔再係揾小路寶啦，而係純粹係諗緊究竟嗰個人會喺邊一個地鐵站出咧？佢拎部電話去嗰度做啲乜嘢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就顯示一下佢個 app 係點樣用啦。咁去咗首頁之後咧，我哋一撳上線咧，咁佢就會自動上線噶啦。咁就算我哋咧彈翻出去出邊咧，佢呢個 app 咧就會縮成一個波波。咁我哋咧如果有訂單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彈出嚟提醒我哋啦，就唔使壓住個版面長期開住呢個 app 去 mon 住有冇單嘅，因為佢有單嘅時候咧，先至會通知你嘅。到你有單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咁樣彈出嚟啦。咁佢咧就會寫得明清清楚楚，起點喺邊度，終點喺邊度，同埋全程個距離一共係幾多公里，同埋你去到個起點係有幾多公里，同埋咧個乘客係用乜嘢嘅付款方式嘅。咁你咧如果揾到一啲適合自己嘅訂單咧，你就咁確定啦。咁啊下一個版面咧就會嚟到呢一個版面啦。咁佢就會 show 出嚟咧個客喺邊一度，你就可以用 GPS 咧撳呢個掣去導航翻去上客嘅位置嘅。咁今次咧我就喺何文田嘅孝民街嗰度上客嘅，咁我就駛咗過去啦。咁我哋跟住導航到咗個上客地之後咧，我哋就撳我已到達啦。咁佢就會跳咗另一個版面，就係而家呢一個版面啦。咁你見到個客咧，佢上咗車之後咧，你就撳滑動上車設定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會顯示個乘客想要嘅目的地嘅。咁你都係跟翻個導航啦，一直咁樣送個乘客去到目的地啦。哇！咁快咧就送咗個客咧去到將軍澳中心啦。咁我哋到咗之後咧，要點樣撳咧？我哋就係拉下邊嗰條巴啦，滑至下車設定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會根據翻咧我哋而家個咪標係幾多錢咧，輸入翻落去啦。咁有冇行李費啊、隧道費啊嗰啲啦？咁今次咧就係完全冇嗰啲附加費嘅，咁我就冇輸入啦。咁我就跟翻個標咁去入啦，152蚊。咁撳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扣翻3蚊嘅平台費嘅。
咁我咧就收咧就係149蚊。咁呢一個行程咧就搞掂啦，係咪好簡單易用咧？喂 ，hello， 喂，我漏咗部電話啊，唔該，喂，我漏咗部電話啊，聽唔聽到 ？hello， hello， 聽唔聽到？ hello， 聽唔聽到？ hello， 聽唔聽到？ 咁去到最後咧，真係搞唔掂啦，真係要停低諗一諗先，因為咧佢咁樣飛嚟飛去，我實在係追佢唔到啊！因為佢一時又喺石硤尾，一時又喺提子，根本上咧，如果你係揸的士或者揸車咧，個路邊情況根本就唔允許你咁樣飛嚟飛去。咁所以我決定停低喺度打電話翻過去部電話度啦。咁由於咧佢個電話係冇用電話卡啦，即係冇電話香港電話號碼嘅，咁唯有用 WeChat 或者用 Line 咁樣打過去啦。咁但係咧佢部電話係lock 咗噶嘛，咁所以變咗咧佢喺唔 unlock 嘅情況下咧，係我哋係對話唔到嘅，而且咧佢部電話咧 set 嘅係外語啦，係韓文啦，咁人哋又聽唔明喎。咁結果咧我哋都係溝通失敗嘅，但係我係聽到對方嘅聲音啦，就係呢一個地鐵站嘅啲八達通聲啦，咁所以我好肯定咧佢就應該係坐緊地鐵啦。咁我哋而家嘅唯一嘅辦法就係等一等，究竟佢喺邊個地方嗰度出站，咁我哋再去翻個地鐵站度揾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一直跟住個地鐵線行咧都唔。咁嗰個人咧就終於落咗車啦，出埋站添。咁佢個息路而家收得好清楚啦，就喺呢個荔枝角嘅 D1 出口。咁我哋就而家嚟呢嗱趕過去啦。而家咧我就演示一下點樣去註冊呢個 app 啦。首先咧，你裝完呢個 app 之後咧，你就要第一步就係輸入你嘅電話號碼啦。咁然之後咧就係撳傳送呢個驗證碼去你嘅手機。咁你撳咗確定之後咧，佢就會 send 一個6位數嘅驗證碼俾你。咁你就跟翻咁樣打入去呢6個數字啦。咁嚟到下一頁啦，就係司機嘅設定啦。咁你就要揀翻你嘅車輛類型啦。因為地區嗰一欄咧你就唔使揀嘅啦，佢 default 咗已經係香港啦。咁你的士啦就揀翻，然之後咧的士嘅種類咧我就係紅的啦，揀翻紅的。之後的士公司咧就揀不適用。咁嚟到下一頁啦，就係咧要影翻你嘅身份證啊，同埋你嘅駕駛執照，仲有你嘅頭像啦。咁你嘅車輛詳情咧就包括你嘅行車證啦，同埋你嘅車嘅外觀嘅一張相嘅。咁仲有你揸的士一定有嘅的士證。最後啊，你做完 order 之後要出翻糧俾你噶嘛，咁你就要打翻你嘅銀行戶口嘅資料落去，等佢轉數俾你啦。咁之後咧嚟到最後一頁啦，就係其他嘅資料啦。咁就係你嘅緊急聯絡人啦。咁你可以揀翻你嘅聯絡人嘅名啦、電話啦，同埋關係嘅。咁你撳埋呢一欄之後咧，去到最後咧就只係叫你要話俾你聽，要開翻一啲權限俾呢個 app 去運行嘅。咁你做晒以上嘅步驟咧，咁你就申請成功噶啦。咁你就會嚟到呢一個版面。咁但係咧，你就撳唔到上線住嘅，因為你啱啱提交晒你嘅申請咧，你要等大概都要3-4個工作日咧，佢先至會批到俾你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知道有咩問題咧，佢都會 email 翻同你要求你補充翻嘅。嚟到呢度咧，終於謎底解開啦！原來個好心人咧就執咗佢部電話之後咧，就拎咗去長沙灣警署喎。咁所以咧，個警察打翻過嚟之後咧，我哋就送咗佢去報案室嗰邊咧，就約咗佢話喺報案室嗰邊交收翻部電話。咁兩個乘客咧都好感激我啦，就話車到去揾翻部電話啦。
咁其實呢件事咧，之所以完美解決咧，其實都係有好多方面嘅人去配合啦，天時地利人和啦，有新聞執到啦，而佢唔貪心啦，然之後又拎咗去警方啦，咁佢又幫手去聯絡翻我哋啦，咁卒之咧就可以揾翻佢個新聞啦，咁佢就應該一個幾難忘嘅旅遊經歷啦。我而家喺長沙，即係喺個陳怡街嗰度啦。哦，我轉個彎就到㗎啦，佢 trace 到個 GPS 嗰度嚟。係。哦，我睇下我的車㗎，我車過嚟。係啊係啊。好得。係啊係啊，過嚟㗎。係啊。OK， 好。OK， 我等2-3分鐘就抌低佢啦。好，拜拜。OK， thank you very much. If there was decided, you know, okay, thank you. Oh, now I'm very relieved. I thought I was my phone forever. Tada 咧真係令我嘅的士生涯變得更加輕鬆愉快啊！如果你都想體驗唔一樣嘅的士生活，咁就快啲加入做 Tada 司機啦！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影片，咁記得 CLS 支持下我啦！拜拜。